先好肚餓。你哋係咪有人有啊？冇嘢啦，有執到罐頭。飲埋支水就 OK 啦。得啦得啦得啦，冇。要抌定把弓先喎。抌啊！落車抌啊！等陣先，我落次。有冇醫療包啊？你使唔使整個俾個你咧？一個兩個又。OK。上唔到車喎。開翻。行得。有冇人有帶士巴拿啊？但係我有。係咪就係到啦？好似行埋呢度就到咯喎，行埋個谷倉就到咯，好似係嘛？係啊。開始認得啲路啦。到啲認路又唔使咁煩，我而家重新基本上都唔使 check 座標，行幾步我就知我喺邊個位。如果係睇馬路嘅話，我會認到咯。但係如果你話喺大草原，我真係唔識。大草原如果見到湖咪認到咯，啲湖。我到而家都唔識啦，其實。啲人喺個谷倉度起呢一個地基係有咩意圖咧？唔知咯，呢個有咩？有袋喎喂，啱啱呢度，算啦。理佢，使去紅色餐廳嗰度，跟住揾個同我落去，跟住肥仔睇車。但係你睇住俾人射爆。你睇車，你唔使掹 pass， 鎖住架車。我哋一過嚟，你開翻車即刻走。架車我哋喺附近就要落定啦。泊車嚟講，你自己慢慢泊啦。喂，有人講嘢喎，地基入邊，唔好理佢，唔好理佢，唔好理佢。咁型嘅佢喺度好似。兩棟牆啫嘛，條。係就係到啦，喂，就係到啦。屌 P 城啊！説好嘅 P 城冇起地基咧。唔會睇，試下。好多袋添喎，啱有人喎。加速啦！加速啦！舉晒手喎兩個。喂，又有地基喎呢度。瞓有啦，唔好理啊！小心啲啊，肥仔！震下咁啊！嗰架車我見到。我都係啊。邊度轉啊？繼續直行啊！直行得㗎，直行啊！我好震咯，個畫面咩事？今日禮拜日啊，小心啲啊！今日係公眾假期啦，4日。係啊。前邊。喂，有人啊，左手邊。走啊！喂，警局，喂，消防局嗰邊有人揸大槍。走咗先啦，兜過去啦。開緊槍㗎啦。咁我哋執唔到喎，先話我隔離喎，定係我哋靜靜雞行過去啊？你泊咗架車去另外一度先，我哋再靜靜雞行入去。泊去山上邊有見到。隔離我有。係喎，喂。兩個。點樣行入去啊？我試下自己行入去咯。開緊槍喎，已經喂。我落車先。我都落車先。睇下。小心啲啊，肥仔。睇下地基有冇人先，我哋。慢慢兜過去呢度。地基冇人喎，好似咁我哋行地基底下過去咪得。好似啫，你點知係咪真係冇人啊？屌，都有 C 嚟 ，C 喺度跑仲唔係有人係咩咁？我冇事，冇事。係啊，有人啊！上邊有人。邊度？邊個？個地基隻喪屍上邊，見到喐佢上嚟，上出嚟。殺唔殺？你點殺佢啊？追死佢咯。射佢我冇追喎。又有個跑緊咯喎喺嗰邊，對面草叢見唔見到啊？冇隻褲噶嘛。點樣入去啊咁？邊啊嘛？咁點入去啊？守住佢。我哋兜過去超市嗰邊睇下行翻左邊入到去。芝士嗰度空地嚟喎，但係你而家咁樣行入去都係好危險㗎。空地嗰邊俾人追，我哋見唔到佢喎，但係呢度我哋有一避喎。你行喺邊啊？而家行咗邊啊？行咗喺樓上山頂啦。山頂又有地基咯，好不安喎。頂啊！點算好啊？而家咁。哦，抌低啲裝空裝衝入去啦，衝到嗰隻。今日俾埋條鎖匙佢，如果死咗。冇計㗎，咁開唔到都係冇用㗎條鎖匙。空裝衝入去，你係連反擊嘅能力都冇，有人開槍打我呢邊喎，好似。大把槍咯，定係大把手槍定點啊？哇！出緊，俾人打你，走啊你！走啊！你直接走啊你！瞓出去北邊，轉咗。我知啊。肥仔等埋，肥仔等埋。
唔使啦，佢轉啦，我哋跑出去啦，跑出去啊就爆啊車！好啊，嗰個追我哋咯，好似追佢老母先我去。走啊肥仔，你走啊！走緊啊！我上緊山邊啊你！我上咗山，啱啱個地基嗰度，山上面嘅地基嗰度。點啊？我係掉晒子彈跑過去搶。我覺得我走到嘅，你幫我射佢幾槍嘅話，攞把追。我冇追喎呢度，我有啊嘛。你拎嚟啊！我我喺山上地基嗰度，係啊，係咪得一個地基嘅啫？得一個地基啊！你啱啱見到嗰個應該係好高噶嘛， 2層噶嘛。係啊係啊係啊！係咪好多茅廁圍住啊？係啊係啊係啊！我到啦，我到啦。見你唔到，見你唔到嘅我見到你，過嚟過嚟過嚟，直行直行。唔係啊，後邊後邊，你見到啊？叫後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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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後邊係啊，穿過個地基行過嚟啊！係啊，後邊你隔離係。我抌低把弓落地先咁，後邊喎你。等先，仲有人喺度醒，我哋喺度追到個地基喎，頂佢個肺。你係咪俾我哋啊？你係咪俾子彈我咁？咦，唔係我睇唔到，係啊係。等陣先，踎喺個草度先啊。俾把弓你啊！俾埋把弓你啊！戴埋個頭盔俾我啦，唔好嘥啦。咁講嘢嘅你，俾埋個面具你啦。面具我哋屋企大把，不過而家仲有位執嘅，冇乜嘢執啦，係嘛？呢次係啊，跑咯，上拜。拜拜拜拜。你有冇新手衫啊？我新手衫應該唔會射我。除咗件衫去衝過去咯。係喎係喎。因為你我孭住個千二袋，你跑翻去啱啱我走嗰度，嚟接你。除唔到件衫咯，我哋嘅。喺個油站側邊度等啦。我而家喺棵樹下邊度爬緊啊！你喺邊啊，肥仔而家？我停咗喺北邊出口附近，揾個草叢匿埋咗。你攞完嘢同我講，我洗定過嚟喎。我入到餐廳喎。入咗落嚟。係啊。人開槍，我側邊射咗我一槍，射咗我一槍。哇！我引緊佢注意力，我包緊金級箱。喺邊啊？佢喺邊啊？佢喺地下，佢喺地下，佢喺個地基嘅地下馬路嗰度嚟嘅。散佢老母先，有散彈啦我。馬路嚟嘅，馬路嚟嘅。我部醫療包緊，我射咗佢一槍噶我。再射緊我佢，匿埋先。師兄真係頂住，慢走咯。走翻上去，我哋整一個匯合點嗰度。肥仔識唔識揸上嚟個地基嗰度啊？唔使我哋跑過去，應該見我哋唔到嘅。佢一次似係外掛咯，老老實實。又開槍啦佢，追你啊！好似係。我上翻啱啱嗰個地基嗰度。我喺地基嗰度，我都喺地基嗰度。追到你咩佢？追唔到，追唔到，跑緊啊嘛，快過嚟！到啦，地基啦。地基啦，我都喺，我喺間茅廁後邊。我見到你啊，望呢度。邊度邊度邊度？我望到你咯，穿我。喂，左邊。見到，走，仲射緊我哋，快啲！包繃帶先。你中咗啊？冇啊，我跌到冇乜血啫嘛，跌咗4%血下啦。喂，俾個頭盔你先，頭盔、面具，得行啦。你有冇手槍？你有散彈啊嘛係嘛？有散彈。得啦，行啦。點樣行？你帶翻我行。射緊我哋一中，你係咪執咗好多？攞完嘢未啊？攞晒啦！射緊我哋一中，等陣先。跑緊我哋啱啱去翻啱啱嗰個位度等。啱。冇啊喂，你有啲唔好塞入嚟，你唔好塞入嚟。你而家喺邊啊肥仔？你講個位俾我聽，我應該知。行翻北邊出口油站。我知啊。佢仲喺度瘋狂射緊喎喂。係咪射我哋啊？其實。唔知，我唔想知。你執咗啲咩？我想問封信。嗱2000背包啊2000包，跟住12粒散彈同埋24粒 M4 彈咯。正啊！阿明等陣，
2000背包嘅話，我哋可以翻去拆槍喎。呢個衰到快啲啊喂！跑緊過嚟，跑到差唔多到。喂，小心危地機有人啊！攞定你把散彈出嚟啊！打散彈跑啊！呢個世界真係。有個光脱脱跑緊入嚟油站。我行緊過去油站，我哋睇油站後邊。你鎖車，你鎖車，你鎖車。鎖咗啊！我佢跑過喎喺你面前，我哋喺你後邊。我哋喺你後邊。得啦，見到啊！哇！功成身退啊！快啲走啊！有冇扣你？有冇錯啊？冇。你洗個草原過咧，唔好洗翻馬路啊！你洗馬路啊？算啦，洗馬路你噴油啊喂！97%。俾佢射咗槍追擊槍得翻20% 啦，啱啱。好彩有急救包頂得住。喂，一槍20%去爆佢頭咩？唔知佢啊！我頭盔冇扣過血，冇扣過內疚啊，但係好波2000背包成功。好彩佢射我唔係追你啫。惡搞！佢哋喺嗰度應該都係想 cam 咩咯 ？cam 人攞信攞鎖匙咯。係啊，但係佢掛住射你咯。係啊，入咗去走咯喂。成功。前面有個喎，兩個喎，開 boost 撞狗佢。喂，有背包嗰條友撞狗佢。開 boost 走啊！頂啊！喺度住咯啲人。喪死咗個啦你。冰冰。你因為應該撞死 boost 嗰個咧就好玩啦，因為喂有個人喺隔離喎，殺唔殺佢啊？阿揾鐵喎，阿揾鐵喎。邊度啊？後邊咯，散佢落去。啊？追佢啊你！追緊。開追啦，應該嗰團人嚟過，佢跑翻去嘅話，射咗佢一槍。射咗兩槍。中唔中啊？中咗兩槍，仲有一槍啦，而家準備。唔中。冇彈啦，我算啦。有車。喂，走！上車。上緊。上緊。上咗。上咗。走。咦，佢同我哋一齊走喎，原來佢都係似走嗰啲嚟嘅喎。咪下佢走佬一齊。